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P 啊。過去嘅禮拜三夜賽啦，我同拍檔 Dorothy 咧就去咗尖沙咀棉登徑嘅華星冰室嗰度咧，現場同大家傾馬仔啊。見到唔少朋友咧都親自咧嚟到支持我哋啊，玩得非常之開心啊！見到你哋好投入啊，而我自己咧都有個好難忘嘅體驗㗎，期待下一次嘅網聚啦。咁啊，講翻今期嘅禮拜日賽事咧，就係一年一度嘅打比大賽啦。尾跑之前啊，已經有好多嘅花邊消息咧，俾大家見到啦。咁本身咧，今屆嘅形勢都相當之勻循㗎，各有捧場客嘅。咁所以咧，嚟緊禮拜日啊，4:05就會開跑嘅，大家密切留意住啦。咁至於今期咧，我哋馬膽咧揀咗第6場喎，咁啊所揀嘅馬匹咧就係4號馬嘅喜慶寶啊。嗱，喜慶寶係一匹得3歲嘅 PPG 嚟㗎，自購新馬啦，跑過2場咧都贏晒，都係田草1,200米啦，台型腳法咧相當之出眾啊，咁所以第一鋪咧已經好受注目㗎啦，縱使排咗14檔都好啦，已經成為熱門之一啦。咁啊早段咧本身都望空咗啊，但係好彩啦嚇，安上人何澤堯咧喺彎位嘅時候咧，攞到個遮擋喺中踏位置嗰度跟跑住先，入到直路咧移出少少就即刻衝贏晒所有馬啦，贏完馬加分咧。直接咧上3班咯喎！哇，嗰場咧啲飛數更加勁啦，個獨贏買到1.2倍，啲馬王飛嚟㗎啦。咁嗰場咧冇乜放頭馬，結果咧佢針出嚟之後咧就已經擺喺前面走㗎啦。對於一啲咧戰鬥經驗咧咁少嘅馬嚟講咧，要佢咁早望空咧，其實咧係有啲難度嘅。但係喺嗰場咧佢 settle 得好好啊，啲姜口一啲都唔急嘅，咁變咗咧佢末段嗰度咧一發力就已經拋得晒全部啲馬，後邊啲馬係食塵嘅嚇，做出一個好快嘅時間。咁啊贏完之後咧，今次咧加咗12分啊，縱使咧孭磅嗰度咧重翻少少啦，咁但係咧現時啦3班啊，尤其是田草1,200米嘅水準咧唔算好叻嘅啫。咁今次同場有另一匹啦，啲冷蛙咁樣啦，相信咧會分擔下啲飛數。今次咧呢隻喜慶寶咧唔會話太過熱嘅啫，相信。咁啊而且咧個檔位亦都咧好過冷蛙少少，冷蛙咧就排個外檔啦。咁啊預計咧呢隻馬咧會先過終點啊，咁所以今期嘅馬膽就揀呢隻啦，6場4號嘅喜慶寶。嗱，每逢大賽日咧都有唔少嘅好馬啦，或者近況啦相當之踴躍嘅馬咧會登場嘅。除咗頭先所講啦，第6場3班1,200米個組之外咧，拆咗另一組喎，就喺第3場啊。其中9號馬線路英雄咧，亦都係一匹啦近況非常之 fit 嘅馬嚟嘅。嗱，本身咧已經5歲嘅，但係只係跑咗2場嘅啫。咁啊，因為咧一路咧啲健康情況係麻麻地咁樣嘅。佢本身就係2024年香港馬匹拍賣會最高身價嘅馬嚟嘅。咁但係咧之後啲腳咧傷完啊再傷啦，咁又試過發過燒咁樣啦，咁所以咧一路咧都未出過賽咁樣嘅，直至到咧最近咧啲健康終於搞翻啱啦嚇。喺初出嗰場咧，由於配楊明倫啦，咁變成冷門馬啦，咁但係咧佢結果喺後邊追翻上嚟咧，同隻冷蛙咧串條冷 Q 喎嚇，咁啊個走勢咧唔錯啦。咁啊跑完嗰場之後咧又做得功夫喎，隔咗1個月咧再出啦。咁到上一場咧排住個1檔關係啦，咁啊沿途係慳咗位貼欄啦。雖然咧叫做賺晒啲形勢，但係佢末段嗰度咧可以咧拉翻個總時間咧，仲要輕輕咧彈甩咗後邊嗰啲嘅跨境駿馬嗰啲馬喎。咁啊個表現咧真係唔錯咯。咁啊今次咧升咗上嚟3班啦，孭翻輕啲嘅磅啦，對呢隻咧雙環馬咧一定會有好處㗎。咁而且咧啲功夫繼續做得喎，賽前咧仲整個大閘俾佢，好好走勢嘅。咁今次咧排住咗7檔啦，咁但係1至6檔裏邊啲馬咧唔算話好有前速嘅啫。咁呢隻嘅線路英雄咧，咁啊憑住個基本速度，佢有機會殺到埋嚟啦。咁如果喺好似上次嗰啲波士位置話，佢會幾好跑㗎嚇。咁有機會咧會持續到一個好嘅表現。咁加上呢匹馬咧，既然咧啲雙環底啊咁重嘅馬要珍惜咧佢健康嘅時候啦，咁咪加上啦馬主咧仲未回本㗎嘛。咁所以鬥志方面咧，相信冇懷疑㗎啦，一定會再搏嘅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喺今期嘅打比大賽日咧，有唔少近況好好嘅馬咧都會上陣嘅。咁啊，另外一隻啦，9場9號嘅有形量啦，我都非常之中意㗎。咁呢匹馬咧上季咧以 PPG 嘅身份喺4班起步咧，第一鋪一出就贏㗎啦嚇。咁當以為咧佢會扶搖直上嘅時候咧，可能咧進度係爭少少啊，又試過咧跑下拉停啦，又或者咧今季咧一出閘冇耐掟咗個騎師落嚟咁樣啦。咁但係好彩啊，去到季中開始咧，隻馬咧真係啦穩定咗啦，成熟咗啦，尤其是跑1,400米呢個路程咧好準㗎喎。咁又試過咧
擺喺前邊走，跟得急又翻嚟可以頂到啦，或者後追留住少少衝翻上嚟咧，亦都有唔錯嘅走勢咁樣。咁而且近呢兩場咧得到阿大哥潘頓嘅眷顧啊，咁啊連續兩場咧都騎住佢，亦都有唔錯嘅表現，包括上一場啦。咁啊本身排住個外檔嘅，咁啊好快喎喺早段嗰度cut咗埋嚟，咁啊擺咗喺前邊啊，沿途嘅望空咗啦，拍住另一匹馬咧擺喺前面走咁樣嘅。咁雖然咧放得唔算好快，但係末段嗰度咧輕輕咧一騎咧就已經彈甩咗。你見到佢最後幾十米咧就按韁啦過終點啊，非常之輕鬆㗎。咁亦都因為咁啦，咁啊加咗啲分啦。今一次啊上嚟啦3班啊嚇，呢隻馬其實即係4歲嘅，仲係進步中嘅。當然啦，今場啲對手係會強咗嘅嚇，譬如綠野飛馳呢啲馬咁樣。咁但係咧對方咧就要繼續孭重磅啊。相比之下咧，佢係要可以一瘦養10幾磅啦，加上咧排咗4檔啦，佢個跑法咧會靈活好多啊，或者主動好多咁樣嘅。有機會咧升咗班之後都會繼續有好表現㗎。總結今期 VinPay 過3關推介，包括3場9號線路英雄、6場4號喜慶寶、9場9號有盈亮，祝大家贏到開晒行。講咗我今期重心推介之後，到好拍檔 Dorothy 以動物傳心嘅角度去睇睇馬仔嘅神操狀況係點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Dorothy， 今日同大家睇嘅係打比大賽嘅神操啊。咁第一隻出嚟見我哋嘅就係小鳥天堂。小鳥天堂今日就唔小鳥啦，似一隻大鵬鳥啊！佢好努力，起勢咁衝啊！可能佢知道今一場比賽非勝不可，要贏俾我哋睇啊！咁所以咧，你見到佢係好快、好快、好高速咁樣冇氣跑啊！咁第二隻出嚟嘅就係數字天文啦，佢就話：我好努力㗎，你睇下我點樣跑啊！今一場比賽對於我嚟講濕碎啦。佢係好輕鬆嘅，神態亦都好靚嘅，身形亦都 fit 嘅，咁亦都唔可以睇少呢隻數字天文啦。咁呢隻就係紫荊盛世馬仔呢，個身係比較長一啲嘅，亦都闊頭大馬一啲嘅，你見到佢，咁佢都幾紮實啊，同埋姿態啊各樣啊都好靚嘅。咁睇下當日佢會唔會 keep 到呢個靚樣，同埋佢個心情會唔會繼續好似作戰狀態咁啦。瑞盛人生呢，神操就問佢嘅時候，佢就話：哎呀，我都係練跑㗎咋，見到佢呢都唔算太快嘅，好似前腳同後腳有啲唔配合咁添。咁我話：你知唔知嗰日打比係大賽啊？佢就唔知嘅，佢即係話：哎，我會努力跑啦咁樣。咁我今次應該未揀到呢隻瑞盛人生啦。白鹿金剛呢，呢隻馬本身我就好中意佢嘅。咁睇翻佢今次神操嘅表現都唔錯喎。另外見到佢呢嗰啲肌肉啊，嗰啲跑嗰啲姿態啊，亦都係 keep 住咁靚仔。咁我諗佢當日都會去搏命嘅。見到佢都越跑越快，同埋神操佢都show到俾人睇佢個力量啊！咁今次我會揀佢嘅。標之宇宙呢，見到佢神操同另外嗰隻馬，佢就認真啲嘅，佢就會跑得快啲嘅。但係當佢自己一隻嘅時候，你見佢依起棚牙咁，好傻豬咁啊，喺度亂咁跑咁啊，輕輕鬆鬆嘅啫。咁啊，留意佢當日嘅行圈狀態啦。美麗星神呢，就見佢神操呢，佢自己好有動力咁樣死衝爛衝咁去，佢就係得個衝字嘅啫。咁啊，希望當日佢叫做順順利利咁啊，睇下會唔會衝到有一個位置啦。會當凌呢隻馬身各樣都好靚嘅，佢有前速㗎，亦都有後追嘅。咁呢隻馬呢，而家嗰個身形係叫做好 fit 嘅，我亦都幾中意佢。佢亦都贏咗幾次㗎，咁所以唔可以睇少呢隻馬。咁留意下佢當日有冇呢度火去繼續去衝啦。喜尊龍出嚟嘅時候呢，我見佢紮住隻腳，我問佢，我話你係咪整親隻腳？佢話冇事㗎，我隻腳冇事㗎。咁啊，見佢好快好快咁樣去跑去終點嘅。神操亦都幾靚仔㗎，咁但係我就要睇下佢當日行圈
仲有冇呢個火氣喺度先，咁我先會揀佢啦。暫時我就未揀到佢嘅。至尊貴寶呢，就見佢彈跳咁跑嘅啫，就同埋都跑到好似有啲啦啦咳咳咁。咁啊，留意佢當日嘅行圈狀態會唔會好啲，醒神啲，咁先揀到佢啦。至於呢隻至尊高超呢，就都係好輕鬆，唔知係咪至尊系列啲馬都係咁輕鬆。咁啊，都係見佢彈跳咁去嘅，咁但係明顯就好似真係高班一啲嘅，比起貴寶好少少嘅。咁都係留意佢當日嘅行圈狀態，睇下掂唔掂啦。一定超呢隻馬真係好超噶，佢係超級快嗰啲啊，佢自己個心態都好快嘅。睇下佢嗰日嘅跑法同個騎師點樣配合啦，佢想衝噶，想贏添。咁睇下佢當日點樣跑啦。紫荊傳靈呢，馬身呢就比較長少少嘅個感覺。咁問佢，喂，有個大師傅騎你喎，你掂唔掂噶？佢又話，我唔知邊個啊，總言之我會自己去跑啦。睇下佢當日會唔會同個拍檔真係可以攞到冠軍啦。咁但係我又未揀到佢嘅，都要留意佢當日個行圈狀態啦。幸運派彩話，哇，嚟啦，要快啊！佢自己不停咁同自己講快啊快啊快啊，但係佢跑極咧都好似唔夠快咁。咁睇下佢當日會唔會快得出樣先。暫時咧我都係未揀到佢嘅。咁我Dorothy今次有咩選擇呢？就係有小鳥天虹啦、白鷺金剛、會當凌同一定超嘅。要睇到我哋一眾主持臨場更加多嘅獨家心水方法，好簡單，只要成為我哋付費會員，其中一個方法就係 One Day Pass 一日通行證，只要50蚊就可以由頭睇到尾，齊齊贏到開晒行。